好，各位，我哋嚟到第一課 Food and Humans 啦。咁呢套片咧係1.1嚟噶。咁1.1咧主要講兩部分 General Functions 同埋 Food Types。咁睇完呢段片啦，你應該就要識兩樣嘢嘅，亦都係段片嘅目標。第一個咧係 General Functions of Food，究竟食物有啲乜嘢主要嘅功用咧？咁第二個啦就係將食物分成唔同種類。總共咧，你可以將啲食物成分分成2大類、7大種嘅。好啦，咁先睇第一個 General Functions of Food。諗翻條問題先，點解我哋要食嘢呢？又或者，如果我哋唔食嘢，我哋會點樣呢？有啲人諗到啦，如果唔食嘢咪肚餓咯，肚餓餓咪餓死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第一個功用咧係 to maintain life， 去保持翻我哋嘅生命。除咗保持生命之外，食嘢落肚仲有咩用啊？就係提供一啲能量俾我哋啦。咁我哋日常生活裡面，我哋人類需要能量嚟做啲乜嘢咧？就係做唔同嘅 activities。咁啲 activities 包括咗喺中醫學過嘅生物7種特性嘅，例如話要去喐啦，要去呼吸啦，要去睇嘢感受世界啦，要去生長，要去生育，要去 excrete， 要去做 nutrition 食嘢。咁以及作為哺乳類動物 mammals 嘅我哋咧，更加需要維持翻我哋體温37度，因為其實我哋 keep 住將啲熱量咧係喪失去環境當中嘅。咁呢一切嘅活動其實都需要 energy。咁而食物嘅功用咧，就係提供一啲能量俾我哋 ，to provide us with energy 啦。除咗話提供能量之外啦，我哋其實都會生長嘅。係啦，睇完段片啊，其實同我哋食物有咩關係呢？咁就係啦，原來咧喺我哋嘅生長過程裏面，點解你會高咗，啲骨頭會硬咗，會大隻咗呢？最主要原因，食物提供咗我哋一啲原材料俾我哋生長，一啲 raw materials。咁呢啲 raw materials 包括啲乜嘢呢？譬如話鈣質啊、蛋白質之類啦。咁除咗話喺生長嘅時候，段片都見到啦，其實我哋有好多意外發生，會損手爛腳㗎。咁但係我哋又會好翻嘅喎。咁原來咧就係都係食物提供一啲原材料俾我哋咧去修補翻嘅。好啦，可能大家都聽過啦，一日一蘋果，醫生遠離我。咁所以咧第3個 general functions 就係話啦，食物可以提供我哋一啲嘢啦，等我哋保持健康嘅。好，咁第一部分 general functions of food 完啦，去到第二部分啦。What substances does food contain？ 咁若果我要將食物裡面嘅嘢細分唔同種類嘅話，可以咁樣分㗎。喺第一版最低嗰度，你會見到我哋可以將食物分成2大類、7大種嘅。咁第2大類咧就包括咗呢一個啦，我哋叫做 primary food substances 基本食物成分，以及 protective food substances 保護性食物成分。咁先講 primary food substances 啦。咁佢對我哋生命嚟講咧係有必要性㗎，冇咗唔得，我哋會死。咁咧，我哋仲要需要好大量嘅添。咁我哋有4種嘅食物成分係屬於 primary food substances 嘅，包括咗 carbohydrates 碳水化合物、lipid 脂肪、proteins 蛋白質以及 water 水嘅。咁另外啦，第2種咧，我哋叫做 protective food substances。保護性食物成分，咁都係啦。對於我哋生命嚟講係必須㗎，因為咧佢哋可以保護我哋免受一啲病原體嘅攻擊，令我哋能夠 stay healthy 保持健康。咁但係同啱先嗰種唔同啦，呢種咧我哋要少少 little 就已經足夠㗎啦。好，咁有關基本食物成分同埋保護性食物成分咧，大家呢版嘅字全部都要識得串、識得背啦。
經常都會喺第一次 first exam 同小測默書度考嘅。咁大家記得啦，有關嘅問段片最主要學兩樣嘢。第一樣 general functions of food， 第二樣就係我哋需要學嘅呢，就係究竟食物可以分成邊兩大類、邊7大種啦。